唉，就所以我话佢咧，佢嗰啲误判、嗰啲轻视，大镬嘢噶，全部大镬嘢噶。人哋佢实际谂住香港仲可以，仲系佢金融中心，搏命仲继续同佢搵钱嘅，佢仲系咁谂住嘅。啊，不过就嗱，将来就怪呢班李家超呢班又唔识做啊，即系佢唔识经营啊。佢以为咧，实际就系佢破坏咗，但系咧个责任咧，将来实推落李家超嗰班友嗰度。众所周知啦，三年疫情嗰种将佢哋最强嘅一个生金蛋嘅上海都搞到啊，而家都奄奄一息啊。咁啊，香港不就话啲咩？2020国安法咧就直头系杀鸡取卵，取唔到卵添啊！杀咗鸡之后啊，鸡同埋蛋都死埋啊。咁而家香港系变咗金融嘅唔系位置嘅废墟啊，即系外商完全睇唔到香港会有翻身嘅希望啊。喺习近平治下，而且好似習近平真係禮真喎，澳門賽馬會咧收歸國有啊，收歸政府，即係國有，即係黨有。香港馬會會點咧？香港係咪又嚟行公司合營咧？啊，你如果搞公司合營，四大地產商要點貢獻法咧？啊，咁啊，如果行50年代初個公司合營，一路去到文革嗰陣時咧，就係變成國有企業國有化啊，公司得先私後公啊，原來全部都係掩眼法。到尾過渡到去國有化嚟，香港嗰啲即係投資人或者係啲大 masa 唔驚就有假啦。你覺得公司合營咁輕易喺私有產權制即係受到保護嘅地區，例如香港行得到咩？即係公司下面好多形式啦，譬如喺上海個馬會啊，上海有馬會啊，後嚟咪變咗個人民廣場咯，變咗個公園啦。即係嗰啲嘢，佢做出嚟嗰啲嘢咧，佢先頭咧就話：，我同你佢而家咪好興個1% 咧，跟住派個董事入嚟噶嘛。佢可能用翻呢招啊，呢招已經夠噶啦。佢派入嚟嗰個書記咧，乜嘢都可以否咗你嘅，咁你就唔使做噶啦。我估香港遲早一個命運，呢、這個命運走唔甩嘅呢樣嘢。共產黨就係唔容許你有私產，啊講到明噶啦。咁嗱，好似馬會啊，我就冇，我雖然馬會會員，我冇去 check 下佢到底有幾多儲備。我估馬會都好鬼多儲備嘅。馬會呢個儲備啊，佢肯定睇中嘅，嚇肯定要立咗你嘅。因為馬會咁多年，你諗下，馬會實際係一個好以前賺好多錢噶嘛。咁佢容許噶，佢容許有嗰啲錢儲喺度噶。啊！佢合法噶，但系变咗咧，佢分分钟啊，共产党见到咁嘅心喐噶啦。如果真系咁，呢个灾难性，就是、希望佢啊，而家唯一嘅希望就系我哋未俾佢玩完之前咧，佢自己完咗先。呢、這个唯一希望，唔真有可能噶，唔系冇可能噶。呢两年咧，佢系衰到尽噶啦，所以睇希望咧，希望有啲外国啊，譬如有啲美国咁识得推一推佢啊，即系帮手推玩完佢啊，大家都帮手推一推。唔好净系等，净系等都唔够嘅，可以推就尽量推。我哋就唔好做啲嘢咧，唔好益佢。就算我哋少少嘅力量啊，加加埋埋就好多噶啦。佢啲股票啊，早知佢啲股票一都冇，有得佢啲股票有股市冧，有得一个个冧。你谂下香港政府而家话仲未改，仲未减开支，明知咁大镬嘢，一啲都唔减开支，又唔炒人，你挨得几耐啊？而家香港咧，如果执埋埋咧，差唔多有1万亿美金到啦。执埋埋，即系乜都立埋佢啦。咁啊，捱得差唔多，捱得10年到啦。但個問題咧，你而家開始人哋睇到曬，人哋外國啊睇穿曬你，睇穿曬大陸又睇穿曬香港，冇人再會借錢俾你噶啦，冇人敢借錢俾你啊！見到動不動你習近平又會沒收嘅喎，邊度敢借錢俾你啊？冇人敢投資，冇人敢借錢，乜都冇噶啦。佢而家自己行上嗰條絕路，完全係佢行出嚟嘅。人哋根本華爾街都想，好多人都想，哎呀，唔好咁咩啦，以為手下留情，留唔到情。見你咁樣。一陣間又話人哋間諜，人哋要了解你嘅情況，又話又係間諜，邊度點啊？香港就係金融中心啦。以往咁而家恒指啊，今年1月2号開市到而家，就一路都下跌，總共嘅累積嘅下跌點數咧就1705点，即係開市10几日啫，平均一日都跌超過100点啊！咁你即係800几点以上添啊？嗱，現在呢個禮拜就加埋恐慌性拋售，仲有就係李家超話23條立法咧，要增加靈活性啊，即係靈活性咧，即係就任佢解釋，即係好似尋人滋事係幾靈活啦，尋人滋事乜都入得嘅，咁啊嚇到可能都外商都覺得，第時喺香港做生意一跌落23條，基本上就係間諜啊、情報刺探啊、國家安全啊，嗱
喺投資股市就梗係金融安全啦。習近平而家啲將金融安全放到好前好前，佢而家親自去操控呢一個金融業啊，要大家佢講啲金融業咧，係用嗰啲字啊，好絕核嘅喎，我真係忍唔住要同大家講下嘅。佢話咧啊，要走出與西方金融模式有本質區別嘅中國特色金融發展之路。習近平話：金融監管咧要長牙帶刺，有棱有角，喺市場准入、審慎監督、行為監督等環節都要嚴格執法，實現金融監管橫向到邊，縱向到底。喂，好！即係好打仔嘅口吻喎，差唔多鬧打，有牙有劍有刺有棱有角，全部都係起曬槓嘅。即係總之，你哋呢班喺金融喺度混啊！你哋係班混混，係啲即係揾錢嘅，即係壞蛋嚟嘅。所以我哋要監管你。呢啲咁嘅説話本身就係同全世界搞金融，大家知道講句唔好聽就賭場嚇。但另一方面就當然係有個好清晰嘅監管制度。但佢而家全部都要挡咧，要个阴影嘅，即系同个阴影系要实质，要操控住你，即系好似而家大陆个股市，唔准唱衰，只能够唱好。另外，如果你即系套现咧，吓、啊、又系有问题嘅啲股东，吓、啊、啲可以投入，但唔可以套现。嗱呢啲咁样玩同普世价值相违背嘅金融市场，玩得起咩？玩得到咩？你喺北京股市、北京证交所已经证实咗，人为系计划经济，系指令式嘅行政手段，系冇办法搞得起金融业嘅。你自己上市公司，你自己知，你可以解下话。习近平呢啲系叫做两个字，乱嚟，系乱嚟。佢咧就真系自信心爆棚啊，以为佢乜都叻嘅，你班友咧全部系假嘢嚟嘅。喺度滾油嚟嘅，話你滾油啊！啊，我咧嚟到咧就，如果老老實實咧就贏啦。即係所有人對佢嚟講睇唔起啊，人哋冇權嘅睇唔起，共產黨係咁啊，好得意嘅。佢唔睇人哋個才能嘅，佢睇你有冇權。你權唔夠佢多咧，佢就睇你唔起噶啦。你才能啊，你錢啊，你能力，以前你做咗啲乜嘢，完全睇唔起。你以前幫咗佢乜嘢，完全當唔記得咗嘅。即係就係一啲咁嘅人嚟嘅，即係完全係冇記憶嘅人嚟嘅。唔知點做到嘢嘅呢啲人點做到？你諗下嚇佢。即係佢又唔嚟研究喺香港點樣樣喎？嗱，佢咪就係咯，嗰次搞完香港搞唔掂，又話北京翻返去開翻個交易所。即係佢就係睇咁容易，佢覺得我就肯定做得好過你，做唔好咧，跟住有啲人嚟又怪呢個又怪嗰個，就好多藉口嘅嚇。卒之就總之就唔係佢錯，就係啊，即係好啊！呢個真係老實講，如果要了斷共產黨，係要靠佢嘅。我哋真係我唔知點樣攻擊佢，真係係要全部靠佢。成個經濟源頭到尾都是他搞出嚟的最大鑊。你話畫三條紅線，啊，跟住地產畫三條紅線，跟住一個咁嘅啊，根本三條紅線畫咗咧，已經判咗死刑噶啦，因為個個做假帳噶嘛。你三條紅線畫落去，跟住一 check 假帳，冇一間地產公司係可以生存到嘅，間間都係假帳，個個都借過龍嘅，啊，已經過咗龍噶啦。咁你畫三條紅線，成咁根本就係佢已經判咗佢哋死刑噶啦。咁再加埋嗰個咩動態清零係咪病毒？咁跟住成個冇曬事，嗰啲買唔冇人賣樓啊！你嗰陣時個個喺屋企邊度賣樓啫？但係你嗰啲借到嗰啲錢利息同埋本照樣要還噶嘛？佢嗰度你停一停咧就窒暴咗啦！咁成個冧曬，而根本就係無藥可醫啊！而家個樓市啊，話邊個話又話整翻個白名單啊？叫啲銀行去借，根本就笑話嚟嘅。你借幾多錢俾佢咧，佢就還債。冇解決到問題，一啲都解決唔到問題。咁啊，又係啦，又係諗到個人哋黑名單，佢搞個白名單出嚟，即係懶入，以為我都唔知邊個係真係慘啊！佢嗰啲人咧，全部都係俾佢一招，嗰招之後唔使得就冇人知道，冇人諗到咧嗰招嘢，如果唔使得點辦啊？個個都諗住我俾啲意見佢，但係你唔使得嗰陣時個後果點咧？而家就大禍啦，成個樓市彎曬，成個你講樓市咧。内房内房最大的问题就是那个恒大地产现在在香港复牌，不是所有冧晒的了，不过他唯一我们听到就是碧桂园和恒大所有50间地产开发全部冧晒的了，他们的实况大家都知道是不堪的了，
但我想问下你，恒大地产资不抵债，仲可以复市，仲可以买卖，而家已经跌到就嚟做仙股，你觉得呢个系咪世界首创嘅咧？一家破产嘅公司系继续喺股票市场流通，唔系佢啲楼已经冇人买噶啦，根本呢间公司已经我哋叫 dormant， 英文叫 dormant， 呢间公司已经系停了，即系收皮。当然，即系收皮。佢仲喺股票市场仲话仲话食几多个仙啊咩报咗价，但系根本间公司已经冇咗嗰个销售啊，冇收入啊，咁啊净系睇下点样还债，冇噶啦呢啲嘢根本，而且咧中国冇人懂得咁处理，从来未见过间公司争咁多钱嘅，你点处理啊？你点样处理？你要你如果有钱入嚟啊，如果佢卖咗楼，你梗系要还债噶嘛。係嘛？銀行都唔理嘛。咁如果你還曬，你今日成間公司根本轉唔喐嘅。呢間公司係冇所有啊，所有嘅房屋啊，全部玩完。嗰啲國營企業咧，又買咗啲地喎，又起啊，而家全部停曬。原本咧，記得過去嗰三四年咧，冇錢買啊嘛。嗰呢班公司畫咗三條線之後咧，佢哋係冇錢買啦。咁啊，國營企業咧仲可以借到錢喎，佢哋搏命買，而家全部停曬。嗰班友又係咩鍋啊？不過咧，嗰啲啊國營企業啊，央企、國企，佢哋咩鍋？咩鑊咧就冇人追，就唔需要好似你好似恒大嗰啲冇個人問題，哇！但係嗰個鑊大到咧，根本哇呢個中國呢個鑊大到你冇辦法相處。嗱，總加速師即係唔係浪得虛名啊！我都同大家講過，現在中國大陸面對嘅係五大陷阱啊，已經係跌咗落去噶啦，就係投資冇曬，外貿死曬，地產瓜曬，金融咧而家係。走向收縮，實收皮中，咁啊消費咧已經無能為力，嚇呢啲咁樣嘅全部正常社會冇可能五樣五毒俱發啊！而家中共五毒俱發，咁啊好似最近關於國防部長嗰、那個聲氣啦，即係委任咗新國防部長之後咧，跟住外長就好似揾劉建超去美國面試咁嘅款啊，即係。可能三月两会嗰时候就会公布，分分钟刘建超咧就会做新外长啊！咁啊，好似同美国想掹翻，摆咗好多姿态出嚟啊！即系有少少俾人感觉，舐翻美国，舐得好肉酸添，用好多私人嘅渠道或者系一啲个人嘅啊，讲翻啊几廿年前喺美国啊见过嗰、那个嗰家人，而家写封信俾佢咁啊。你覺得習近平佢哋已經自己繼續喺度玩中國特色嘅金融之路，但同時又向美國，究竟佢知唔知自己咁做人哋唔信嘅，佢仲係要繼續做？你覺得係有啲咩嘅有啲咩解讀咧？佢哋咧，Victor， 佢哋唔知道，實際美國係好犀利嘅，人哋係做生意嘅人啊嘛，見你而家咁嘅窮法啊，你啊以前咧，人哋想喺你度同你做一齊做嘢賺啲錢。咁而家冇曬希望噶啦，同你根本都冇個市場都玩完咗，成個國家嘅經濟都玩完咗。咁所以咧冇希望咧，人哋唔嘥時間嘅，美國人好現實嘅。我哋知道我同佢做咁耐生意啊。你如果冇咗嗰個所謂幫佢同埋佢賺，幫佢賺俾機會佢賺錢嘅可能咧，佢就即刻就佢即刻去揾第二樣嘢做。即係呢個係好現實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喺你身上可以賺到錢嘅，佢繼續用你時間。如果唔係咧，使佢睇你個款咧，喺你身上揾唔到錢，佢即刻唔會嘥時間嘅。美國人嘅時間好緊張嘅，咁佢即刻就對當你冇到，咁就完咗噶啦。而家咧呢個姓何呢個過去又好，邊阿李強，李強去到 Davos 又好，全部根本你睇住啦，翻到嚟咧灰頭灰面，根本冇人睬你。歐洲人一模一樣。以前俾面你唔係俾面你啊，以前睇住你啲銀紙喺中國市場，諗住中國好市場好大，有機會揾錢啊嘛。而家冇曬噶啦，全部個個放棄曬。而家反而就要俾你啲貨嚟，尤其是電動車啊，美國啊、歐盟啊嗰邊啊，全部話明要加税，又要限制，驚你破壞咗成個汽車工業啊。即係外國啲汽車工業，尤其是歐洲啲汽車工業好勁噶嘛，咩 Benz 啊、BMW 啊、Audi 嗰啲賺好多錢噶嘛，俾你啲電動車嚟到亂搞啊，唔得嘅，佢一定要停住你嘅。咁人哋都講自己利益噶嘛，啊，以前就俾你揾笨啫，今次就全部，所以冇噶啦。呢單嘢佢哋即係個國力啊。嗱，你淨係睇翻菲律賓嗰單嘢啦，嗰單嘢啦，佢去揾啲水槍射人，跟住就撞人哋啲船。而家菲律賓咧，佢哋睇少咗菲律賓啦。菲律賓同外國關係好好嘅，菲律賓嗰啲人咧，依下佢好識搞外交嘅，哇！全世界嚟幫佢啊，嚟幫日本、美國、澳洲、
新西蘭，跟住咧英國、西班牙都出埋嚟啊！你諗下，菲律賓以前係西班牙噶嘛？嗰啲人講嗰啲塔加洛，實際就西班牙話嚟嘅。西班牙借住嘅，你咪買唔切，我借住俾你先，用住先。法國又係借住俾你先。而家咧反而咧，成個菲律賓就重兵啊，重兵駐守，仲重過台灣。因為美國唔好意思去台灣啊嘛，駐兵。但係菲律賓嗰度不斷，第一1951年有個大家有個防大家互防嘅協議，跟住咧嗰啲基地咧原本一開翻曬9個基地，啊開翻曬最近嗰個離開台灣都唔知200公里嘅啫。咁你變咗佢話美國都好想去，佢馬可斯一話要寫美國嚟幫美國，全世界嗰啲船啊、軍隊啊、飛機噓聲嚟嘅。因為那裡對保護台灣是非常有效的，反而在關島離開遠，在菲律賓的基地保護台灣和保護那個第一套島鏈非常有效。 你和我看這些公開的資料都知道，菲律賓近一年來在美國協助之下，口氣和前總統杜特爾特是截然相反的。現在這個小馬克思他上台之後已經開始改翻杜特爾特嗰啲親共路線，啊，嗰啲一帶一路啊，或者係甚至大陸喺菲律賓開咩搞高鐵啊，冚唪都 hold 住，啊，咁而家咧，外交部中共外交部發言人毛寧，即係無啦啦咧就勒慶咗菲律賓總統，因為菲律賓喺13號台灣選咗賴清德做總統之後咧，就發咗賀電，就恭賀人哋，啊。即是贏了台灣的總統，即是叫做台灣總統，他都不費事講 ROC 啊。咁啊，毛寧咧就居然就喺記者會度咧就發揮，就話咧呢個馬克思啊，小馬克思違反一個中國原則同埋中非建交嘅公佈，話菲律賓嚴重違背菲方對中方所作嘅政治承諾，係粗暴干涉中國內政。啊，跟住阿毛寧話：中方對此強烈不滿，堅決反對，已於第一時間向菲方提出強烈抗議。啊，當然又召見呢個菲律賓駐華大使啦。咁啊，毛寧仲話警佢正告菲方啊，唔好喺台灣問題上玩火。跟住就話建議小馬可斯要多讀書，正確了解台灣問題嘅來龍去脈，從而得出正確嘅結論。我奇怪菲律賓外長冇出聲喎，喂，菲律賓國防部長這個特奧多羅啊，佢話不幸嘅話，中國外交部咧發言人墮落到用如此低俗卑劣嘅談話，訴諸侮辱我們的總統和菲律賓國民，咁啊話佢嗰個講嘅東西咧係。即係意思即係陰溝 gutter 嚇，咁 low level 下流啲下流，係啦，低級下流，即係卑鄙下流啦，叫做 such low and gutter level talk， 好重語氣鬧翻嚇咁啊！即係如果用翻我記得嘅細個嗰陣時聽商台林斌嚇嗰時反共嘅言論，18樓師座下流邋遢，低能邋遢，下流賤格，低能邋遢。就啱曬佢嘅呢個 such low and gutter level talk， 就話今次咧，你影衰你自己嘅外交部，影衰咗你哋呢個國家嘅形象，直頭唔客氣啊！因為你咁樣督呢個菲律賓總統啊嘛，咁所以阿 Victor， 阿毛寧呢班説話咧，就係習近平嘅説話嚟嘅。佢點敢講啊？個女仔識點會講呢啲咁嘅嘢？即係習近平叫佢講，佢就重複出嚟嘅，冇第二個敢講嘅。所以呢個就係習近平嘅語言，我可以咁同你講，習近平咧就不嬲都係睇唔起菲律賓嘅，即係好似誒，你班人出嚟做工人嘅啫，係嘛？嗰啲男人咧出嚟做水手嘅，啊，即係佢睇唔起佢，但係佢唔知道菲律賓人嗰個背景啊，美國撐菲律賓人撐到死都要同佢撐嘅，佢都唔明白人哋一齊打過仗噶嘛，以前係自己係即係自己人嚟噶嘛，仲佢美國人對菲律賓人仲親熱過對台灣人啊！他們不明白，習近平就是沒有知識，他跟著菲律賓一握手，跟著美國幫他拉拖，哇，整班人都來了，你根本打都沒夠人打，你如果現在看看，如果南中國海打仗，他根本都不夠人打，人家兩個航空母艦群來了，
飛機啊嚟咗幾百架，美國啲最靚嗰啲飛機嚟咗啊，而反而咧引美國咧就入唔到去台灣幫助，呢度全部所有啲基地全部開曬，你咧你嚟啊死緊，所以就係、是、唉，所啲人咧即係習近平，即係同佢管其他嘢一樣，唔夠知識啊，冇料啊，嗱冇料咧，唔係一個致命傷，自己你有一個智囊，會有一班靠得住嘅專業團隊。你睇台灣選舉，你就知道啦。啊，好多都係下面嗰啲人做好曬。啊，老細就行出去，啊，就係、是、一個 show， 即係揼磚揼石咧，係好多專家係協同努力嘅。咁啊，中共有咁嘅外交姿態，對菲律賓咁睇唔起，鬧到總統。其實月前啊，中國外交部都已經批評過馬尼拉勾結外國，叫佢唔好勾結，好似王毅講嘅。话你搞咁多基地啊？呢啲勾结外国咩？菲律宾系外国，外国咩勾唔勾结外国？即系你当菲律宾系自己国土啊？离谱，即系离晒谱嘅。啲王毅嗰啲对香港讲嘢咁，系直头系当菲律宾系睇唔起，不就知道当佢你附庸国咩？系杜特尔特系做到好，即系嗰个几乎好似俾人哋烂，亦个形象烂仔总统咁样嘅款，系奶共奶得好犀利。但系而家呢个小马可斯。在民意下面，亦都在地缘政治下面，他不可以再奶共，因为再奶共呢，菲律宾就实死的，因为美国就是需要他这个地缘政治的好兄弟，就是用来包抄中共，因为迟些如果中共有什么三长副短要开仗，澳洲那些潜艇都要经过菲律宾上来的，最快的了，在珀斯港那里，西澳最快这个通道了，如果呢個南呢、这個呢、这個南海有事咧 ，AUKUS 英國落水，澳洲落水，菲律賓不在話下啦。美國嘅老友日本同韓國一定係喺南邊喺北邊落嚟。誒，仲有印度即刻向東駛。喺咁嘅情況之下，仲唔知道冰年和結啊，已經係差唔多人哋踩到上門，而家等你發第一槍，你仲喺度。牙齒殘殘喺度用語言藝術去詆毀，直頭睇唔起菲律賓，你睇唔起菲律賓，即係睇唔起美國。即係中共去到而家呢種咁瘋狂、咁瘋癲啊，完全即係俾人感覺不撕爛塊面，唔理國際正常嘅交往啊，都唔係話要你特別厚待菲律賓，只不過恭賀台灣，唔係50多個國家恭賀。你要唔要逐个国家去熬人啊？要唔要逐个国家要召见啊？要唔要全部同呢50多个国家吓、啊、经济制裁啊？你够胆咪做咯？人哋攻害一个民主政体，系人民选出嚟，系正常不过啦。所以中共呢啲咩啊干涉内政？喂，台湾已经唔系人哋已经话咗唔系隶属你啊！你而家夹硬要拉佢嚟，仲话中国有民主、啊。啊、台湾就是啊，台湾有民主啊，仲有将台积电啊列做中国大陆的巨企啊，Number One 啊，你话几横斑斑几浪礼啊，人哋都话都唔隶属你，你夹硬都话台积电是中国的巨擘企业，啊，掌世界半导体的牛耳，呢啲真系不要脸，无耻之极啊！唉，就所以我话佢咧，佢嗰啲误判、嗰啲轻视，大镬嘢噶，全部大镬嘢噶。人哋佢实际谂住香港仲可以，仲系佢金融中心，搏命仲继续同佢搵钱嘅，佢仲系咁谂住噶。啊，不过就系、是、嗱，将来就怪呢班李家超呢班又唔识做啊，即系佢唔识经营啊。佢以为咧，实际就系佢破坏咗，但系咧个责任咧，将来实推落李家超嗰班友嗰度。加入荣誉会员，和我们一起守护香港，守护14亿中国人获得真实资讯的权利。